呢啲有 raspberry， 跟住上邊咧就有啲薰衣草，跟住仲有個呢啲咁樣嘅，正正。正喎呢個 pancake 反而正呢個。上埋呢條樓梯就應該到啦，非常之近啦，啲聲都越嚟越大啦。沒錯，好啦。Hello， 大家好。咁啊，唔經唔覺咧，咁就喺 Tasmania 咧就玩咗16日啦。咁喺 exactly 24個鐘頭之後咧，我就會係搭飛機翻去 Perth 咁樣啦。唔經唔覺，真係好快就玩咗17日咁樣啦。咁所以咧，今條片咧就有少少特別。咁比起我之前啲影片啦，即係喺邊個地方有啲咩玩咁樣咧，咁今條片咧我就想記錄下喺最後呢24小時我係點樣喺呢個 Tasmania 嗰度度過咁樣啦。咁我而家咧就係未到 Port Arthur 嘅。就嚟咗距離 Port Arthur 大概20分鐘嘅一個小鎮，就叫 Echo Hot Neck 咁樣嘅。嚟到呢度有咩搞呢？其實我今次嚟呢度呢，其實係非常之 last minute 先嚟轉嘅，因為呢accommodation 啦 in general 都係朝頭早10點鐘 check out 嘅。咁我嘅飛機呢，就其實係聽日嘅晏晝5點半鐘。咁其實我早極晏晝4點鐘先要去到機場，咁即係其實我喺中間有成6個鐘頭咧，我係要攝時間揾嘢做嘅。咁初頭咧，我係原定嘅 schedule 啦，我就係今日係諗住係 stay 喺 Hobart 嘅。咁但係就諗下，我喺 Hobart 即係 check out 咗6個鐘，我有啲咩做咧？即係之前有好多地方都去過晒咁樣啦，就非常之 last minute 咧，我就應該係我出發前1個半禮拜前，我先決定，即係最後一日咧先會嚟呢個 Echo Hot Neck 呢個 area 咧去 stay 我呢個最後一晚咁樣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就時間5點鐘。咁而家咧，其實個天都係仲係好光嘅。咁呢個就係夏天嚟 Tasmania 嘅好處啦。咁所以你嘅活動時間係非常之長嘅。但係你要睇下我啲行裝先啦。其實我係超多嘢執嘅。我係要將呢度所有嘢咧，就要還原晒落呢個篋。加呢個 hand carry 相機 ，but 呢個係今晚嘅任務。咁我哋而家咧，首先就出去accommodation 附近咧，呢個係周圍有嘢行嘅。咁就趁佢未天黑之前咧，咁就爭取時間咁啊出去行下，睇下啲咩睇咁樣啦。咁好啦，我哋而家唔好講咁多，我哋呢啲執行李嘅嘢咧，我哋今晚先執啦。咁我哋而家出去探索下呢個 area 咁啦。好，我哋 let's go。咁 exactly 啦，就喺呢個 accommodation 對面啦。咁其實真係對面嘅啫，真係連車都唔使揸，係 walking distance 咧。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叫 Tessellated Pavement 啦。咁首先咧就俾大家睇下咩料先。咁咧呢啲咧就係叫做 Tessellated Pavement 啦。你見唔見到咧？就好多啲一格格咁樣咧，即係一個正方形咁樣咧，就全部喺晒度嘅。咁你可能咧覺得有咩特別啊？咁呢啲睇落去都好似街磚咁樣形式咁啊，通常都係啲人整落去噶啦。咁其實唔係嘅，呢個完全係自然現象發生嘅，而且呢個 pavement 咧係世界上獨一無二嘅，係邊度都睇唔到嘅，淨係 Tasmania Echo Hot Neck 呢度先會有嘅啫。咁呢啲咁嘅 pavement 啦，即係佢點樣形成咧？其實最主要咧係有2個原因嘅。咁第一個原因啦，就係幾百萬年前啦，因為呢個地殼移動啦，就一喐，所以就會爛咗啦，所以就會有啲 cracks 喺上邊啦。咁第二咧，就係因為你都見到啦，係啲海水不斷咁樣打上嚟嘅，海水蒸發咗之後咧，就會有啲 crystal 喺上邊嘅。咁嗰啲 crystal 咧，就簡單啲嚟講，就好似一粒沙仔、沙石咁樣。咁每次有海水打上嚟咧，都會即係帶呢啲咁嘅 crystal 走，咁啊不斷係咁磨，不斷係咁磨咧，就磨成呢啲咁嘅坑啦。咁所以咧，呢度咁樣形成咧，係唔知幾多百萬年
先會形成到啦。咁我而家啦就落咗嚟啦，咁其實真係可以好實物咁樣你睇到咧，佢啲坑係非常之深嘅，即係差唔多呢度咁樣，真係一個手指甲位咁深嘅呢啲，即係佢呢啲係好清晰，佢呢啲一格一格嘅，哇！真係好誇張啊！我哋可以睇一睇下。嗱，啲水咧咁啊打上嚟，咁到陣時咧，佢呢啲水蒸發咗之後咧，就會有啲 crystal 喺度啦。咁到陣時蒸發咗咧，咁佢越多 crystal 咧，如果彈晒上嚟，佢越多 crystal 喺度咧，咁佢啲水再打上嚟，跟住再抽翻落去咧，咁佢啲 crystal 咪磨咯，即係一路磨呢啲坑咯，咁啊咪越磨越深咯。行遠啲先啦，鹹水打落嚟，你相機電話都唔使要啊！走啊！咁喺頭先 pavement 嗰度啦，沿住個海啦，就一路揸咧，就揸到入嚟呢度 Tasman National Park 入邊啦。咁呢度第一個位咧，你就可以見到其實呢度係，呢個係非常之壯觀啊！呢個就係叫 Tasman Arch， 大概6000年前啦，即係冰河時期嗰陣時咧，咁啲水咧係漲啦，跟住就一路咁樣打，跟住就係侵蝕咗一個窿仔喺個底嗰度嘅。跟住咧，久而久之 over time 不斷侵蝕，不斷咁樣打咧，就形成咗呢個一個大窿啦嘛。行過少少呢度咧，就冇棵草阻住嘅。哇！呢度係超勁啊，超宏偉啊！咁我哋依家咧就係兜個圈，就可以行去前邊嗰度咧，就睇一睇嘅。沿住頭先嗰度行啦，就嚟到呢個叫 Devil's Kitchen 啦。咁啊，到底睇下你係咩料啦？哇！呢個仲勁，呢個係仲古老啦，應該嗱，你可以見到咧係成個凹咗落去呢度啊，背光啱啱睇唔睇到咧？凹咗落去，跟住咧呢度下低咧中間仲係有一個窿嘅，呢度係呢個咧係比頭先個 Tasman Arch 嗰個咧係仲古老。呢個係仲侵蝕得更多嘅，呢個係，哇！呢度係唔係幾睇到？呢度唔夠高。嗱，見到佢個底啊？呢度就係啲海水咁樣不斷咁樣打上去，應該佢喺嗰個窿嗰度咧，應該嗰個窿係伸轉入去嘅。咁啊，啲水咧不斷咁樣湧入去，就係咁打，真係起咗條隧道出嚟啦！好可惜，呢度係 National Park 範圍，我係飛唔到個鐘嘅，只能夠一個角度啦。如果唔係咧，真係我喺呢度咁樣飛個鐘咧，就飛到喺出邊呢度咧，跟住咁樣望落去咧，就應該係會好正嘅。哇！如果佢落雨嘅話咧，佢潮漲嘅話咧，就應該會好勁喎。睇唔睇到咧？我要趌高嘅我先勉強睇到，因為佢啲樹遮住晒。嗱，見唔見到啊？嗰個咁嘅角位，啲水係咁打。跟住呢度個窿咁樣，係咁打落去。頭先沿住個 Devil's Kitchen 向翻 Tasman Arch 方向行咧，跟住呢度咧就有一個位，就係可以伸咗出去個岸出邊嘅。咁呢度咧就係可以睇晒成個一個橫切面咁樣咧，就一個側邊嘅角度咧就睇晒嘅。嗱，嚟到呢個位咧，就係睇晒所有 cliff 啦。咁我哋頭先 Devil's Kitchen 嗰度咧，就應該喺呢個 cliff 嗰度咧，個轉角位咧，就係入去 Devil's Kitchen 嗰度啦。咁至於 Tasman Arch 咧，就應該喺呢個嘅後邊，就係 Tasman Arch。哇！呢度真係好靚呢度。不過都係嗰句，你冇得飛 drone 嘅話咧，基本上你淨係得一個角度睇，你又唔睇得幾多嘅啫。咁而家沿海嘅地方咧就係咁樣啦。咁其實沿住落去呢個 Tasman National Park 都仲有少少啲即係咁嘅小碌勾咁樣去睇，但係我上 Google Map 睇咧，咁其實都係呢啲咁嘅窿咁樣嘅。呢度係點啊？睇下先。嗱，呢度係咁樣嘅。係有好多唔同嘅 short walks 又係可以嘅。呢個有 full day 喎，18公里one way 喎，哇，好長喎呢個。係啦，咁所以我哋就頭先咧就睇咗 Tasman Arch、Devil's Kitchen， 咁佢落去咧都仲有嘅，但係似乎都係比較類似，都係呢啲咁嘅
窿咁樣嘅，所以冇啦。咁所以咧，沿海暫時就係咁多。依家係6:03，咁我依家咧就想翻去 accommodation 咧就食個 lunch， 唔係食之前唔食個 lunch， 食個 dinner， 食下 dinner， 跟住就開始 pack 嘢啦，跟住 pack 定所有嘢，跟住同埋聽日嘅行裝，咁跟住咧就聽日就揦嘢就行啦。同埋咧，我有一個好唔好嘅消息就係咧，我其實今朝咧我就係去完 Russell Falls 啦，跟住出翻去 Hobart 就食個 lunch， 跟住先入嚟呢度嘅。咁我喺 Hobart 食 lunch 嗰陣時咧，就佢哋啲泊車位咧就非常之窄，咁所以咧就唔覺意咧就揩住人哋架車，咁所以咧我就係撞咗架車就係呢度啦。哎呦，咁所以咧，原來呢度都仲有。仆街啊！好彩我今次我係有買 travel insurance， 但係我唔係買租車公司個 insurance， 我係經 RAC 買一個 domestic travel comprehensive plan 嘅。我咁樣咧，租車公司係會 charge 我5000蚊，但係我今次買呢個 travel insurance 咧就墊底費淨係100蚊嘅啫，咁所以咧就如果唔係咧呢個 trip 真係貴啦。所以咧，一個教訓一定要買 travel insurance。估唔到我揸車揸咗8年半啦，真係未撞過一次車。估唔到8年半第一次開齋就喺 Tasmania。But whatever 啦，一個教訓，記住買 travel insurance。好啦，咁我而家咧就翻去 accommodation 食嘢，再講啦我哋。早晨啊 ，Eco Hotnet。咁咧，而家就瞓醒一覺，啱啱喺頭先樓下 accommodation 嗰度都食完早餐啦。咁咧，我就已經係將好多嘢咧都叫執好晒啦。咁我就係個背囊啦，咁就 end of the day 咧，我就會塞埋落個篋嗰度。咁呢啲咧，我就會清相機嘅。咁呢啲咧就攞唔走噶啦，呢啲攞唔走就益佢啦。咁所以就係咁樣啦。咁今日個 plan 咧，咁就而家時間係9點鐘，咁其實我都 around 有成大概起碼5個鐘頭嘅，咁所以咧今日就想去 Port Arthur 入邊啦，就行下咁樣嘅。咁 Port Arthur 其實我7年前啦，即係第一次嚟 Tasmania 嗰陣時咧，係經過 local tour 係去過 Port Arthur 嘅，但係嗰個 Port Arthur 淨係去嗰個即係個 historical site， 咁但係嗰啲咧就冇乜興趣。即係太古代建築嗰啲咧，我又唔係話太有興趣，咁所以今次咧就會去周圍咁樣望下先。咁而家咧我就要將所有嘢搬晒上車，跟住我哋就出發 ，Let's go！ 咁嚟到 Port Arthur 第一站 Q time 嘅咧，最 Q time 嘅咧就一定係動物園啦。咁就距離我住嗰個 accommodation 啦，大概10至15分鐘車程咧，咁就嚟到呢度係叫 Tasmanian Devil Zoo 啦。咁我上網睇呢個動物園啦，似乎都係幾多嘢睇嘅。咁頭先啦，佢都俾咗 reception 咧，都俾咗個 map 我，咁其實都係好多嘢睇，好多唔同嘅 tour 咁樣嘅。咁所以咧，而家都係行逛下，熟下個地方先啦。咁啊，跟住先去參加人哋啲 presentation 咁樣嘅。咁頭先聽完我講咗啦，咁佢俾嗰啲 information 其實就同我喺嘅其他動物園聽嗰啲都係差唔多，但係有一樣比較搞笑嘅咧，就係原來佢哋呢個 zoo 咧就係 keep 咗 around 4至7隻嘅 Tasmanian Devil， 但係同時間咧呢度嘅 Devil 咧係比較老嘅。我哋睇嗰隻咧其實係6歲嘅，差唔多都係好老啦，即係再活多1-2年就係拜拜嗰啲嚟嘅。咁所以咧就反而呢度咧就係冇咁多後生嘅。咁依家咧就去聽完呢個 Tasmanian Devil 嘅 presentation 咧，就去睇 kangaroo 啦。我哋 kangaroos。Scratch under the neck or on the chest. Yeah, of course. They quite like that. Oh, okay. 攞咗一紮。好啦，呢隻想食嘢，餵下佢先。呢度。
喂，咩事喂？咁照。控制鏡頭，喂，控制，同埋影死燈佢，喂，呢個直情成桶嚟，呢個黐線嘅呢個，直成桶嚟呢個係咪？係咪成桶嚟啊你？原來呢隻呢，頭先個 zookeeper 呢，佢話呢隻係兩隻眼都盲咗，同埋有少少聾嘅，所以呢，就一靠近佢呢，就會好大反應啦。頭先個 zookeeper 呢，都係將啲糧食啊，就咁即係揈晒喺地下，咁就希望佢真正就自己會食咁樣啦。個 zookeeper 都叫我遠離佢多啲，俾啲空間佢啊。頭先咧就喺嗰個 zoo 嗰度咧就行多咗一陣啦，餵完袋鼠之後，咁跟住咧就開始天陰陰，咁就依家仲落起少少毛毛雨添，咁所以咧就緊急撤退啦，所以就咁頭先啦就餵完袋鼠之後咧，我就順便行埋佢呢個位咧，就係睇埋呢個 seabird 咁樣嘅，咁但係又唔係好多。呢個 zoo 咧係有少少 overrated 咯，我覺得。同埋佢入場費都唔平，都44蚊嘅入場費唔平嘅呢間，但係佢 Tasmania Devil 又唔係話好多，因為我嚟呢個 zoo 之前呢，我其實Beechnut 啦同埋 Cradle Mountain 嗰個 zoo 我都去過嘅，但係佢哋嗰兩個 zoo 咧雖然就冇呢個咁大，但係佢哋 Tasmania Devil 嘅數量係好多，同埋係聽到佢哋嗌嘅，真係咁樣嗌嘅。咁但係呢度咧佢就直情攞個手機咁樣咧就播即係 Tasmania Devil 啲嗌聲俾你咧，我就覺得即係如果大家想集中嚟睇 Tasmania Devil 嘅話咧，我覺得呢個 zoo 未必係一個合適嘅地方咯，因為佢唔係好多，同埋佢啲 Tasmania Devil 係比較老啊，即係唔多嗌，唔多爭地盤咁樣啦。咁而家咧就出翻嚟呢度咧，咁就諗住去 Port Arthur 嗰個薰衣草嗰個 farm 嘅。雖然而家啦睇薰衣草就可能未必有，因為薰衣草通常都係 around 12月中或至到1月中嘅。咁我依家基本上都係2月中咧，基本上就應該睇唔到噶啦。但係佢嗰個 farm 咧係有一個 cafe canteen 啦，咁就佢有啲薰衣草產品，跟住又可以有啲 self-guided tour 咁樣，又可以參觀下佢嗰個 farm 咁嘅。咁好啦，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去個薰衣草嗰個農場嗰度啦，我哋。啱咧就坐低咗，就嗌咗少嘢食叫 lunch 啦。咁咧我頭先就叫咗一個 carbonara， 跟住叫咗一個 blueberry pancake 嘅，但係都唔平嘅，都49蚊嘅，都唔平嘅都。whatever 啦 ，last day 咁理你啦。喂，好啦，呢個 carbonara 咧就其實都預咗去噶啦，都唔會個 size 都好大嘅。但係呢個 pancake 好靚喎，即係。呢啲有 raspberry， 跟住上邊咧就有啲薰衣草，跟住仲有個呢啲咁樣嘅，正。咁啊，等我食咗先啦，等我開餐啦。有啲咩？啲薯仔咁樣嗰啲，薯仔波咁樣嗰啲啊，麵粉波咁樣嗰啲，又唔係意粉。OK， 正常carbonara咯。食完個所謂嘅意粉，咁就試下呢個先。喂，好香喎！佢呢個堅香喎，呢個。試下個 pancake 先。哦，呢個咧，佢入邊係有啲藍莓嘅。正喎，呢個 pancake 反而正，呢個有藍莓，跟住仲有啲 raspberry， 跟住上面就有嗰啲薰衣草咁樣。呢個 OK 好食，反而我覺得呢個係抵過頭先嗰個所謂意粉咯。
食完咧就即刻出嚟佢哋個後花園嗰度啦，因為見佢餐廳入邊都幾忙下，咁就費事一條友霸住人哋張台啦。咁出到嚟喺呢個後花園咧，都見到啲薰衣草喎。喺度影咗幾幅相之後呢，就真係得咁多啦。即係呢度都唔係話好密啦，都係得呢叫做3排，呢1、2、3係叫似樣少少嘅，其他嗰啲呢都係好疏咁樣啦。咁啊，或許12月、1月嗰陣時嚟呢，即係成排咁樣呢就開晒，咁就係非常之靚啦。咁喺餐廳隔離呢，就有一個少少嘅房，就係佢哋所謂嘅蒸餾廠呢。咁其實你係可以見到佢哋點樣將啲薰衣草加工嘅。咁佢呢啲應該呢，佢可能呢啲係寫到明係幾時摘咁樣嘅，可能呢度跟住唔知煲佢跟住唔知蒸餾咁樣，類似啦咁嘅嘢。咁就係咁樣啦，但係佢呢度咧就冇話係即係 operate 咁樣咧，就可以睇到佢點整咁樣嘅，淨係得啲儀器咁樣咯。咁喺餐廳隔離啦，佢就有一個精品店，就賣好多薰衣草相關嘅產品嘅。佢都有好多唔同嘅產品咯 ，Milk Bath、Bubble Soap。佢仲有啲係薰衣草相關嘅食品咁樣嘅。佢有呢啲薰衣草蜜糖咯，但係可惜呢啲又係唔帶得翻嚟。我突然間好討厭 WA 啊，乜叉都唔帶得翻嚟，所以呢啲咧又係得個望字，呢啲完全攞唔到呢啲。喺入邊個 shop 嗰度咧，就行咗一陣之後咧，咁就最終就係買咗呢2間咁嘅 moisturizer 啦。因為西澳好多嘢都唔帶得翻去，啲蜜糖啊、茶葉啊嗰啲全部都唔帶得，所以帶得翻去嘅咧就基本上淨係得呢啲 cream 咁樣嘅啫。咁啊就買咗2間呢啲翻去，就又試玩下咁樣嘅。咁所以咧而家 Tasmania 咧就係咁樣啦。咁所以而家咧就要夠鐘出機場啦。咁我哋出到 Hobart 機場再講啦，我哋。熟悉嘅 background，咁我而家咧就已經係到咗 Hobart 嘅 airport 啦，咁就已經 check 晒，已經咁過埋security screening， 咁我而家真係就等上機就飛翻去 Perth 咁樣啦。咁頭先租車嗰度啦，咁我就 report 咗俾佢聽啦，咁跟住佢就 email 就 send 咗張 form 俾我咧，佢就叫我填咗張 form， 咁嗰陣時咧就會有另外租車公司另外有一條 team 咧就會 contact 我咁樣嘅，咁我 expect 啦都會可能搞一陣啦。咁所以或者遲啲啦，我再update 大家，即係關於租人哋車嘅撞咗車咁係會點，同埋有啲咩手續要搞嘅咧，即係搞掂晒所有嘢，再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咁所以我而家咧都係等飛機翻去 Perth 咁樣啦。咁到最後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開埋鐘仔。咁我哋翻到 Perth 再見啦，係咁，拜拜。